大家好，我係阿亮，唔係錦繡1號買唔起啊，而係我哋德州朗舒樂園根據性價比。咁我哋依家究竟活動有幾咁吸力呢？整體接翻嚟嘅均價9000幾蚊，帶埋裝修，仲要係現樓嘅狀態。咁要講到喺惠州眾多樓盤當中，品質嘅代表作、豪宅嘅代表作，咁肯定係錦繡1號，而且係唯一性嘅添。你隨便睇惠州捉個人問，惠州最靚個樓盤係邊個？佢一定都會同你講係錦繡1號嘅。咁我自己都知啊，錦繡1號真係乜都好，但係最唔好嘅地方就係太貴啦。哪怕依家接翻嚟嘅均價都要去到14000幾啊，所以咧真係令到好多客戶都會望而卻步。咁要喺惠州揾一個平替品咧，除咗我哋德州朗舒樂園，真係冇第二個盤㗎。睇翻我哋嘅立面先，70%嘅玻璃幕牆，剩低30%咧都係用翻德國進口嘅真石漆。咁呢啲漆面咧，建設成本係會貴過普通嘅漆面5倍之多嘅，我哋真係可以達到歷久彌新嘅一個狀態嘅。嗱，我哋左手邊嘅1、2、3棟咧，其實交樓時間係已經有超過4年時間㗎啦。但係你可以睇翻下，完全係同新嘅一樣咁。咁同埋我哋呢啲玻璃咧，都係工裝甲級寫字樓嘅同款玻璃，擁有更加好嘅隔音隔熱效果，亦都令到我哋小區咧同翻周邊嘅係完全冇得比㗎。你可以瞄一眼。嗱，我哋鏡頭轉一圈就知道嘅。咁喺惠州咧，乜都唔多啊，真係樓多嘅。但係你話要揾翻一個品質高啲嘅樓盤，其實真係冇幾個嘅。尤其我哋嘅流動設計咧，用翻嘅係板樓啊。咁咩嘢係板樓咧？好多朋友都會成日問我嘅，就係我哋嘅流動全部都係一字形排開嘅，咁咪可以保證4戶人家咧都係南北通透、採光同埋通風性達到最佳嘅。咁不過咧喺惠州啊，真係做翻板樓嘅，加埋二手樓都唔超過5個盤，就因為板樓嘅建設成本會比普通塔樓高咗足足1.5倍嘅，而且板樓有一個好大嘅致命缺點啊，就係戶型使用率咧好低嘅，一般都係喺65%嘅啫，好啲係70%，而我哋德州朗舒樂園咧，全部係做到接近100%嘅，所以喺戶型上咧，我哋真係極具優勢嘅。同時，我哋每一戶無論係最細面積嘅93，定係話最大面積嘅143，都係擁有住一個140尺嘅特大露台，全部都係6.6米到6.8米嘅超長開間，咁就更加增加我哋樓盤嘅賣點啊！嗱，你要揾翻個板樓高使用率嘅，而且有呢一種露台嘅，其實佢本身就係一件好矛盾嘅事，冇可能嘅。但係我哋德州朗舒樂園就係咁驚人嘅。板樓嘅同時，稀缺嘅同時，仲可以擁有住咁靚嘅一個特大露台。喺呢個露台，我哋真係 BBQ 啊、打麻雀啊煲得嘅。嗱，咁我哋樓盤嘅大門咧，你已經可以感受得到佢有幾氣派㗎啦。超過10米嘅挑高，20米嘅一個見寬啊！嗱，每日翻屋企咧，真係同人哋與眾不同嘅。同時門口2棵咧，仲係專門係從西班牙空運過嚟嘅長壽樹油橄欖。咁油橄欖嘅樹齡咧係可以超過1000歲嘅。咁呢2棵咧運過嚟嗰一陣已經係500歲㗎啦。單棵嘅價值超過300萬。喺惠州門口做油橄欖嘅小區咧，亦都只有錦繡1號嘅啫。所以我哋樓盤咧真係唔係話靠吹㗎，去同錦繡1號去搏，只係樓市下行，我哋冇辦法啦。咁就真係跟唔到錦繡1號1比1嘅標準。19年開盤嗰陣咧，我哋係要去到19000幾㗎，而依家咧我哋真係去咗個1㗎啦。骨折出售，咁我哋仲可以同錦繡1號去爭嘅咧，就係景觀呢一度。我哋樓盤嘅東側咧，就係我哋成個大灣嘅名脈之山龍山；北側咧就係虎山，南向咧就係板樟林森林公園。所以喺景觀呢一度咧，真係無比之正嘅。同時，我哋嘅 location 仲係大亞灣嘅中心之地啊！我哋項目係位於龍海2路同埋龍山5路嘅交界處。行翻我哋嘅龍山5路，直上3分鐘就到咗我哋淡水嘅 CBD 城記1中心。從龍海2路轉右，最多5分鐘啊，就可以到咗我哋嘅大亞灣 CBD 萬達廣場。去翻未來嘅一個 CBD 14號線嘅沙田站啊，都係只需要12分鐘。所以我哋呢一個盤咧，無論係商業上啊，或者係交通上，都係唔輸蝕嘅。尤其我哋呢一個盤咧，隔離就係華發自在城。嗰一度咧係會有一個華發自己運營嘅超過10萬平嘅商業綜合體嘅，所以依家你去睇翻朗舒樂園咧，周邊嘅商業環境係會比較差少少，但係開車3到5分鐘咧，我哋乜都有，
尤其喺未來行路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個華發商城嘅。重點咧係我哋呢一個樓盤離深圳只有3.5公里，非常之近啦。尤其緊拉住嘅仲要係深圳坪山高新區啊！喺我哋項目4公里之內咧，去到2027年係會有3個地鐵站㗎，分別係聚龍山站啦，同埋已經通車咗嘅14號線沙田站、16號線田心站嘅。同時我哋去翻惠陽站都係只需要12分鐘嘅距離。依家通嘅廈深高鐵，其實我哋翻香港或者係翻深圳都係好方便㗎啦。去到2027年，仲有一個更加方便嘅深汕高鐵。咁一陣間我哋再詳細介紹一下呢啲咁樣嘅交通路線啊。咁我哋依家嚟到萬達廣場嘅望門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建築面積13.87萬平嘅萬達廣場。咁行過嚟呢一度咧就係移民村啊。嗱，移民村呢度啲街鋪咧係非常之多嘅，包括啲巷嘅入邊咧都係開滿晒嘅。咁我兩仔自己咧都好中意嚟呢度食飯嘅。移民村呢一度咧就好平。咁呢一條村咧亦都係我哋惠州最早嘅一條富人村啦。點解叫移民村咧？就係成條村都係從我哋石油化移過嚟呢一度，所以就叫移民村。咁嗰邊係我哋惠州第一批徵收嘅地方，咁肯定係有錢嘅，所以呢度嘅商業面積咧好豐富嘅。行呢一度過去咧，就係我哋成個大亞灣最大嘅肉菜市場之一，叫東聯市場嘅。咁喺嗰邊咧，牛肉啊、羊肉啊、海鮮啊、啲老雞啊，冚唪唥都有嘅。咁中意買種主菜嘅朋友咧，可以嚟呢一度買，日日新鮮。咁我會嚟呢一邊食飯嘅原因咧，就係佢雖然種類夠多，但係真係平嘅喎。呢一條街落去咧，冚唪唥都係15蚊到20蚊咯，20蚊已經係食得好好噶啦。而且好似呢啲咁樣嘅約人咖啡啊、霸王茶記啊、古茗啊、蜜雪冰城啊，我哋呢度冚唪唥都有嘅。同埋咧喺萬達廣場嘅呢條街嘅之間啊，我哋仲會有好多呢一種類型嘅小食店啊。臭豆腐、牛排、炸串、烤雞，反正乜都有㗎啦。再加上你可以睇翻我哋嘅人氣啊，今日係工作日嚟嘅，4點鐘左右都係咁多人啦。咁喺呢一度咧就係萬達廣場新開嘅一條美食街啊。嗱，依家係陸續擺檔出嚟㗎啦。呢邊都係好嘈啊，好多人，好熱鬧。每日去到7、8點嗰陣咧，係會更加熱鬧，更加多人。但係咧，我哋又唔至於話要排隊嗰種咁誇張咯。喺惠州生活就係有呢一個好處啦，因為我哋咧各類嘅生活配套通通都會有，但係我哋乜都唔使大家去排隊，而且消費咧係比較平嘅。即係你話同翻深圳去比咧，我哋真係喺1/2到嘅啫。咁晚年你話退休喺惠州生活，政府俾你嗰個退休金啊4600幾，絕對係令到你豐衣足食嘅嗰一種。嗱，你睇翻兩仔自己老豆老母啊！嗱，我阿媽嘅退休金咧係1050蚊，我老豆咧多啲啊，係1500幾，咁每個月真係2000幾蚊。有陣時甚至我老豆老母仲會幫補下兩仔㗎。咁當然我都唔係咁冇人性嘅，我都會話好嗰一陣會俾啲錢佢哋嘅。咁賣樓呢啲嘢冇話日日都好㗎嘛，係咪先？所以你話喺4000幾蚊呢一個 budget 控制喺惠州生活嘅話，真係非常之富裕㗎啦。咁跟住右手邊呢一度咧就係萬達廣場嘅停車場啊，都可以睇翻下。依家4點鐘，基本上咧都係停咗80%以上㗎啦。因為今日天氣真係好熱啊，好曬啊，兩仔已經塊面紅晒、黑晒咁滯啦。同埋萬達廣場佢嘅停車費標準咧非常之貴嘅，要去到8蚊半個鐘。講真嗰句，我寧願行路過嚟啊。咁喺萬達廣場嘅1樓外面啊，我哋會做咗好多呢一種類型嘅零食店啊、奶茶店嘅。咁如果你都係中意飲奶茶飯咧，真係可以嚟呢一邊嘅。我哋呢一度咧，每一個商家啊，都係可以話俾你點杯奶茶坐足1日嘅，唔會趕你㗎。咁尾咧，我哋入到去1樓入邊，咁基本上係開晒㗎啦。萬達真係一間吉鋪都冇嘅。1樓嘅品牌咧比較多嘅係啲精品服飾咯，各類汽車嘅展廳咯，手機嘅展廳為主。咁呢度真係有排你哋行㗎啦，間你哋都可以嚟玩嘅。喺入邊商場行到攰咗，你就可以話喺外面飲一杯奶茶坐低。每間奶茶店外面都會有相應嘅凳啊、枱啊俾你去休息嘅。咁然之後我哋2樓咧就係細蚊仔玩嘅多啲咯，係啲同樂天地為主嘅，同埋遊戲機室咯。咁3樓咧就係青年人玩㗎，就係嗰啲密室逃脫嘅嗰種類型啊。咁然之後4樓成層都係食肆。
咁點解我哋萬達廣場咧作為成個惠州最好嘅一個商圈，就因為管理呢一度啊，真係比較好嘅，我哋做得。我哋對於商家咧係有業績要求，如果商家嘅業績做得唔夠好啊，哪怕你唔蝕本，我哋都會趕你走嘅。本身其實萬達嘅租金咧係好貴嘅，你求其一個鋪咧至少租金啊都係去到5-6萬蚊嘅，哪怕呢啲咁樣嘅價位啊都係非常之誇張嘅。但係一樣係啲商家逼破頭湧入嚟呢一度做生意，就係呢度嘅人氣咧非常之旺。成個大亞灣2016年統計出嚟，喺未有萬達啊嗰陣時，我哋只有2.8萬人。咁有咗萬達之後，其實你每日行呢一個商場嘅人咧已經超過呢一個數字㗎啦。我哋去到2020年，常住人口已經逼近40萬人。咁去到今日嘅2025年咧，係已經接近50萬人㗎啦，非常之誇張。咁喺大亞灣嘅呢50萬人咧，大多數都會選擇話生活喺萬達廣場嘅附近。同時，我哋萬達廣場咧都係我哋大亞灣嘅城市卡片、城市展廳啦。你基本上好少商場你係望得到有啲警察喺外面㗎，喺大陸，同埋有個警犬喺度咯，非常之威武嘅。我自己咧都好中意嚟睇呢一隻狗仔嘅。我哋軍民咧係一家嘅，你去望下佢哋，佢哋唔會趕你走㗎。你話阿 Sir，我想摸下隻狗仔喎，得唔得啊？得嘅，冇問題。喺萬達廣場咧，我哋真係擁有住全齡段嘅生活配套嘅。細蚊仔中意玩嘅，呢度都係有嘅，而且係好多咯。去到夜晚嗰陣，晏啲8-9點咧，有啲廣場大媽會喺呢一度跳廣場舞嘅，所以呢一邊咧真係會非常之旺㗎。咁如果你話我哋行厭咗萬達廣場咧，我哋仲可以去話周邊啲商場玩嘅，或者係隔離嘅一條地啦，或者係遠多1公里嘅吳廣場啦。喺商業嘅選擇性咧，我哋係非常之豐富㗎。咁中意飲茶嘅朋友咧，都可以話嚟萬達呢一度飲㗎。我哋商場4樓咧已經有3間茶樓㗎啦。咁跟尾喺萬達正對面嘅呢一個燦邦商業嗰度咧，亦都有一間安德利。咁呢間安德利咧係我哋惠州本土嘅一間超過30年歷史嘅茶樓。你喺入邊咧，你係可以用白話去講嘢嘅。其實我哋惠州咧同中山唔同嘅地方咧，好多人會話中山講白話喎，惠州講普通話。我哋呢一邊咧係客家人為主啊。咁佢哋咧都係同翻你講普通話，不過佢哋係聽得明白話嘅。咁同埋咧喺惠州、大亞灣同埋深圳咧係好似嘅，都係外來人口組成為主嘅。尤其我哋呢一邊咧係逐漸多新鮮血液嘅。你好似以前兩仔15年、16年過嚟嗰一陣咧，真係你見唔到咩後生仔女嘅。而依家你嚟呢邊咧，哪怕係依家4-5點啊，高溫狀態之下，都係有好多靚仔靚女出嚟嘅。頭先兩仔飲咖啡嗰一陣咧，隔離就坐咗一個超索嘅靚女，所以點解喺嗰度耽誤咗有1個鐘，就係呢一個原因啦。嗱，不過講真，我冇去撩佢啊，我只係坐喺隔離，時不時攝下欣賞下啫。嗱，呢啲真係唔過分嘅。喺惠州慢節奏嘅生活咧，尤其生活配套仲要咁成熟，生活成本咁低嘅情況下，再加埋依家我哋德州朗斯綠園咁優惠嘅價格，我覺得咧就真係好唔錯嘅上車機會嘅。咁你話，我真係比較想再平啲喎，二手樓。其實二手樓可以嘅，但係我哋惠州啲二手樓最大嘅一個問題咧，品牌發展商進駐嘅時間係喺2016年。咁佢哋交樓咧，多數都要喺2021年、2022年嘅時間。而呢2年咧咁啱就係疫情，所以質量嗰度真係好多都好有問題嘅。咁你話非品牌發展商嘅，咁就唔使講啦。嗱，呢啲咁樣嘅中翠花城灣啊，睇啲空調外掛機。睇埋呢一種外牆維護，你就知佢質量有幾差㗎啦。所以其實唔係話唔建議大家買二手樓，只不過二手樓真係有啲難買㗎。哪怕你講緊惠州龍頭嘅雙河單體啦，喺佢早期嘅嗰啲產品，依家啲都係有出現啲漏水嘅問題嘅。因為喺2019年之前，我哋惠州啲樓咧全部都係6網爬架嘅，唔似2021年之後啲樓。就講我哋德州朗斯綠園啦，佢都係用翻最新嘅呢一隻鋁膜爬架工藝。咁喺流動嘅建設嗰度，品質係會完全唔一樣。一個係有腰線層、槽鋼層、設備層、避難層，一個係呢啲全部都冇晒嘅。啲漏水嘅多數都係啲腰線層、槽鋼層啦，同埋喺外牆建設嗰一陣咧，鋁膜爬架係冇窿嘅。畢竟新樓你可以望住佢起啊，兩仔都仲知。你要去追溯到20年前啲嘢，冇幾個經紀知嘅。依家留得低嘅經紀咧，基本上都係仲揾得2餐嘅啫，唔會話個個都好揾錢嘅。依家嘅樓市大家都知道冇咁好㗎啦，
所以你問翻大部分嘅 agent 咧，呢間屋究竟前身歷史係點嘅咧？冇幾個知㗎，講真，知都係喺度亂噏嘅啫。嗱，講翻過嚟啊，你話德州朗舒綠園喺室內裝修呢一度係咪好好咧？其實真係唔會嘅。但係我只能夠保證，你揾得我買嘅，喺後續有任何交樓唔滿意嘅問題，我跟到你滿意為止。甚至咧有啲問題，如果發展商唔整改嘅，我同你整改都 OK。咁不過咧，呢一切前提你真係要俾啲錢我賺下先得啊！咁講老實，回傭兩仔揀回俾你噶啦，但係你冇攞得咁狼死就係啦。嗱，講翻轉頭啊，依家買新樓咧，裝修標準交付嗰一刻，會唔會話令到你特別滿意咧？我相信一定唔會嘅。嗱，以我嘅經驗嚟講咧，點都有啲問題嘅。但係我只能同你保證，我推薦俾你嘅咧，已經係盡量問題減少噶啦。同埋咧，有問題嘅話，呢間屋你揾得我買，所有售後，我哋公司包括兩仔自己啊，一定會成個團隊同你一齊跟進去解決佢嘅。所以大家咧，千祈唔好期望值太高嚟買樓，哪怕係去到深圳嗰啲樓啊，嗱，我唔係講笑嘅，人哋10零萬一個方，一樣係減標嘅，而且人哋減得狼死到撲街咁樣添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哋唔降價，你要買翻呢一種級別嘅屋苑，德州朗舒綠園啦，舉個例子，起碼真係19000嘅，19000同依家9000幾蚊，完全係冇對比性嘅喎。你買翻個93平嘅話，你依家首期10萬蚊就可以輕鬆上會喎。你去翻9年嘅話，係要去到50、60萬都未必得。尤其月供依家93平嘅咧，係3000蚊左右嘅啫，平啲嘅2000幾都有。去翻9年，起碼要去到7、8千蚊。所以凡事真係要兩面睇啊，真係冇可能又大頭嘅又可以威嘅。德州朗舒綠園咧，小區唔會話特別大嘅，總佔地面積係3萬平，建築面積係14萬平。但係我哋小區內部嘅配套咧，都係應有盡有㗎，泳池啊、同樂天地啊、老人細蚊仔娛樂場所，通通我哋都係有嘅。咁依家咧主要賣緊嘅產品就係8棟啊，8棟亦都係成個小區最好嘅一棟樓嚟嘅。點解咁講咧？首先8棟咧，佢係獨棟樓。佢唔會話好似6棟啊、7棟啊，或者係2棟、3棟咁樣兩棟樓擸埋一齊嘅。咁其次咧，我哋8棟嘅視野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我哋因為全部都係板樓啦，所以做翻嘅咧，通通都係南北對流。南向望嘅咧，呢一度係一間學校嚟嘅。咁學校最高都係4層樓嘅啫。咁喺學校嘅呢一邊咧就冇嘢噶啦，所以望翻出去咧係非常之開闊嘅。只要你買嘅樓層超過4樓就 OK 噶啦。同時咧，我哋北向啊，佢係所有棟數當中樓間距最闊嘅。我哋8棟同一棟之間嘅樓間距咧，已經係超過80米嘅，甚至咧我哋可以望埋泳池嘅添。所以呢個景觀咧，佢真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8棟依家嘅價格咧，93平都係喺9000多啲嘅啫，大裝修現樓啦，首期係10萬蚊左右嘅，月供係2000幾到3000出頭。但係去到115平咧，就會話貴翻少少啊！嗱，我哋93平咧係中間嘅02、03啊，115平係兩個邊位嘅01、04。115平均價咧係要去到1萬多啲㗎，同時咧佢嘅首期啊係要去到30萬嘅，咁月供咧就係喺3800到4000多啲嘅。因為佢呢一個116平咧係成個德州朗舒綠園當中所有戶型最受歡迎嘅嗰一隻，佢係一入屋就係一個玄關，今尾再做翻南北通嘅呢個格局咧，喺成個林森片區都係講得上唯一性㗎啦。所以呢一個戶型咧，亦都係德州朗舒綠園一直以嚟嘅王牌戶型啊！哪怕佢去賣到12000咧，一樣有人買。所以其實依家你話10000幾百買得到佢咧，性價比都係好唔錯㗎啦。咁喺我哋之前咧，5棟都有呢一種戶型嘅，但係5棟同8棟去比就冇得比㗎啦。嗱，我哋8棟咧，前後都係可以講得上冇遮擋啦，而且係南向超級開闊嘅視野。而5棟係望兩邊花園，同時5棟嘅呢一個116平咧，價格係要比我哋依家嘅8棟仲要貴啊，要去到11000幾嘅。咁喺我哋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龍山啊，所以可以睇得到我哋真係一線山景房嚟嘅。咁喺市區擁有一個山景房，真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享受啊！可以保證你每日呼吸空氣都係非常之好啦，同時啊真係會特別寧靜嘅。咁我哋萬達咧就係喺呢一個位置左右嘅啫，即係兩隻企呢一度。相對嚟講咧，離我哋項目3到5分鐘車程，其實位置我哋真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因為我哋位於成個大亞灣嘅中心之地啊。嗱，我哋係位於龍山5路
以及龍海二路嘅交界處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德州朗詩綠園。去翻3個 CBD 都係非常方便啊！呢一度咧就係惠陽區政府啦，從龍山5路一直向北向開，一條直路就到噶啦。喺呢一邊咧有成記中心啦、惠陽天虹啦、英之王購物中心、吉之島購物中心，通通都有噶啦。尤其呢一邊咧係我哋淡水老鎮嘅絕對中心啊，所以呢度嘅商業配套咧會有好多啲百年老店嘅。咁跟住我哋去翻沙田站咧一樣啊，都係行翻龍海2路。再轉右就到我哋沙田站啦，12分鐘嘅車程。我哋沙田站咧係深圳14號線嘅終點站啦，從佢去翻福田嘅江夏北，全程啊係只需要50分鐘嘅啫，時速亦都係高達120公里每小時，係深圳所有地鐵當中最快嘅一條，而且都係目前最長嘅一條地鐵，全程係17個站嘅，貫穿晒成個深圳嘅東西部，所以我哋坐翻呢一條14號線咧。去深圳各個地區都係非常方便嘅。咁我哋去到福田江夏北咧，再轉翻10號線，10分鐘就可以去到福田口岸㗎啦。所以夾埋晒，我哋都係1個鐘多10分鐘就可以全程地鐵到達我哋嘅德州朗詩綠園。咁去到2027年咧，就喺呢一個位置會有一個深圳嘅33號線深大城軌啊。咁呢一條地鐵線路咧係直達深圳嘅寶安機場嘅，時速會更加快啊！去到160公里每小時嘅，咁到時候咧，我哋去翻皇崗口岸或者係深圳灣口岸咧，都會比依家嘅個半鐘要縮短到1個鐘嘅。所以喺交通上咧，我哋樓盤係有一定嘅優勢㗎。但係你話同翻無人左岸啊、大灣庭啊嗰邊啲盤嚟講咧，就肯定係要遠少少嘅離地鐵站。咁我哋樓盤咧好就好在去翻惠陽站咧會更加近一啲啊。因為我哋項目係位於成個大灣中心啦，所以我哋去沙田站唔會話特別近，都唔會話特別遠。咁去翻惠陽站咧，車程時間係12分鐘左右嘅。咁喺惠陽站咧，依家就通咗嘅廈深高鐵，每日係有68個班次去深圳北，20分鐘20蚊嘅啫。咁去到2027年咧，深汕高鐵嘅通車之後，我哋每日係會有至少超過200幾個班次，係可以從惠陽站去到深圳嘅羅湖同埋南山嘅，尤其係去羅湖只需要15分鐘。咁好多朋友咧對坐高鐵咧本能性就係反抗嘅，就會覺得哇好麻煩喎，又要提前買飛喎，又要提前到站喎。嗱，呢一個深汕高鐵咧就可以大大咁打消大家嘅顧慮嘅，唔需要提前買飛㗎啦。佢就類似一條地鐵，不過佢嘅形式咧係高鐵。所以我哋到時候咧有咗呢一條深汕高鐵返香港或者去深圳，會便利得更加誇張啊！咁喺醫療配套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哋因為係臨深片區啦，亦都係一個市區，所以大家都唔需要擔心咯。咁我哋3公里之內咧係已經有三和醫院啦，同埋三甲醫院嘅惠陽第6人民醫院㗎啦。4公里咧係會仲有一間中山附屬嘅惠雅醫院，絕對係滿足大家黃金救命時間嘅15分鐘㗎啦。同時咧，我哋去翻深圳嘅啲三甲醫院，好似汕尾國際醫療醫院啊、坪山人民醫院啊，都係唔會超過20分鐘嘅車程，因為我哋係緊挨住深圳啊嘛。尤其呢一個坪山科技創新產業園，將會為深圳嘅坪山咧注入超過200萬嘅人口嘅，提供嘅高薪就業崗位都會超過50萬個。未來我哋嘅坪山高新區咧，係至少會出現超過3000間公司、300間上市公司嘅。所以我哋德州朗詩綠園咧喺品質、小區、戶型都有優勢嘅前提下，佢喺產品競爭力一定係有好大嘅優勢嘅。始終你話要揾一個盤品質高過佢嘅，係得錦繡1號嘅啫。但係你話我想揾翻個平翻少少、性價比少少嘅，戶型又特別好嘅，咁呢一個 point 咧，真係我哋德州朗詩綠園唯一性嘅。不過依家佢嘅缺點咧，相對嚟講咧，周邊配套肯定係冇咁好啦，要等翻我哋正對面嘅華發自在城，佢嗰個商城開啓啦。但係咧都唔需要話大家等好長嘅時間，最多係2年嘅啫。尤其係中意安靜嘅、中意鬧中取靜嘅朋友，德州朗詩綠園咧，絕對係你哋最好嘅一個選擇之一啊！我哋依家咧嚟到佢嘅係115平先嚇，可以睇翻佢冇辦法做翻獨門獨戶嘅呢一個，亦都係德州朗詩綠園嘅一個缺點。始終係板樓啊，喺樓道過渡咧，唔會係佢嘅優勢嘅。但係入到嚟入邊個戶型就開始展示佢嘅亮點啦。我哋一入屋咧就係一個露台先嘅，咁呢一個亦都係入戶玄關啦，非常之精緻嘅。點解叫豪宅咧？豪宅就係喺隱私性嗰度會高度關注翻富豪嘅一個需求點嘅。
咁我哋一入屋咧係經過嘅入會玄關，再過到嚟我哋嘅餐客廳嘅。咁樣喺隱私性咧就處理得極為之好嘅。咁客廳開間咧，我哋係做翻好標準嘅4米嘅。因為我自己都係住板樓啊，所以我真係好知道咧呢一個客廳開間究竟有幾咁震撼啊！我自己住嘅係125平，我個客廳開間咧3.5米嘅啫。但係我哋呢一個戶型只有116，佢居然可以擁有4米嘅開間，甚至咧我哋呢一個戶型咧改動性仲係可以做得好豐富㗎。好似呢一棟牆加呢一棟牆，我哋係可以打晒佢嘅。打完之後咧就變成更加稀缺嘅南北通橫廳嘅格局。咁打晒之後咧，呢一個橫廳就會去到7米嘅開間，再配合翻我哋嘅特大露台啊！嗱，呢種戶型咧真係可以用到冇得頂嚟形容㗎啦！你睇翻呢一種露台，我哋再裝翻呢一隻咁樣嘅搖搖椅，唔好講細蚊仔啦，兩仔自己都玩得過癮啦。同時我哋嘅露台嘅寬度咧，仲係做翻2米嘅。所以我哋呢一度咧係會有140尺嘅面積嘅，你係可以喺度 BBQ 啦，跟住呢一度加翻張麻雀台打麻雀都冇問題嘅。咁因為我哋依家咧係喺1棟嘅樣板間啦，咁如果係8棟就係我哋面前嘅呢一棟。如果係8棟嘅話咧，就會話望翻出去一面無際嘅，所以我哋都可以想像得到喺116平嘅8棟咧。佢個北向望翻出嚟就係我哋依家嘅呢一個景觀嘅，望翻中心泳池啦、同樂天地啦、塑膠跑道啦，呢一種標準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我哋再睇翻下餐廳嘅部分啊，依家咧我哋擺咗嘅係8人台啦，實際上我哋擺到去10人台都 OK 嘅。其實呢一個面積段，我哋呢一個餐廳開間咧，佢都會有3.4米嘅。咁喺我哋入戶露台呢一度咧，係可以封窗處理噶，睇翻你自己點樣去設計啦。我建議就封咗佢咯，然之後咧將呢一度拆咗佢，咁成個空間咧會更加大一啲啊。咁你話唔封，我要保留個南北通都 OK 嘅。再過到嚟呢一度咧就係廚房，咁冇辦法噶啦，廚房肯定係唔大嘅，最多係2個人容納嘅啫。不過我哋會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嘅。喺裝修標準呢一度咧，我哋係交俾大家美的3件套嘅。嗱，講老實，你對翻佢嘅裝修標準，你就冇太有一個要求啦。講真嘅，但係我哋絕對用得咯，唔會話曳到撲街嘅。始終我哋惠州啲樓咧，你真係唔好攞珠海啲頂級豪宅啊，或者香港啲住宅去對比啊，冇得比嘅。大家喺價格上，我哋幾千蚊一個方，貴極都係1萬多啲啲，人哋最平都要去到2萬蚊左右，更加唔使講你哋香港啦，係咪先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一個115平咧。格局啊，係做翻動靜分區嘅，同樣都係3邊向陽。咁呢一間房咧，我哋就可以話打咗佢嘅。我建議大家打埋添，睇翻你對於房間嘅一個需求啊。你話冇咁多人住嘅，打完之後變翻個橫廳南北通會更加舒服嘅一個居住舒適性。咁你話唔打，我哋呢一個空間佢都會有11個房，唔會細㗎，一樣係5臟6腑都可以做得到㗎啦。再過翻過嚟呢一邊咧，就係3段式乾濕分離嘅一個廁所。咁淋浴區咧，我哋係還好啦，唔會話好逼逼夾夾嘅。但係你話好似星河咁闊1.8米開間咧就冇嘅。咁跟尾咧，我哋再睇埋對面嘅一個次臥室啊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兒童房嚟嘅。我哋同其他樓盤最大嘅一個區別咧，每一間房全部都係落地玻璃。咁落地玻璃對於房間嘅採光同埋通風肯定會更加好一啲啦，而且真係高級住宅嘅一個標配。喺惠州有落地窗嘅，真係錦繡1號加埋佢嘅啫。你話星河啊、木馬湖呢啲都係冇嘅。咁點解德州朗水綠園咧，佢嘅戶型實用率會比普通嘅板樓高出咁多嘅？就因為我哋做咗好多個假飄窗啊！我哋呢一個位置本身係一個飄窗嚟嘅，只不過交付俾你嗰一陣咧，我哋已經係打咗佢噶啦。我哋係每間房每個洗手間都會有呢一種假飄窗嘅。咁尾再過嚟呢一邊咧，我哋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同樣都會係落地玻璃啦，咁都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啊，加多個60公分嘅衣櫃係 OK 嘅。但係佢講老實，我自己唔會話特別中意呢個主人房嘅格局啊，因為一入屋係一個廁所先嘅，廁所都唔緊要，你起碼兜一兜位，一開門就見到佢，我就唔係好中意呢一個點啊。不過佢都係會俾翻大家係3段式乾濕分離，甚至係我哋淋浴區呢一度啊，都係落地玻璃。
非常之正嘅。我哋呢一個空間啊，係做咗一個衣櫃俾大家嘅，睇翻你自己點設計啊。但係佢真係好睇唔好用啊！你只能夠係放翻啲唔常用嘅衫啊，或者係被啊咁樣嘅啫。再過翻過嚟呢一度咧，我哋仲會有一個陽改房嘅。呢一個點咧，亦都係佢戶型使用率高嘅一個原因啊！我哋板樓嘅話咧，係申報唔到陽改房嘅，但係朗詩綠園就巴閉到我哋板樓都可以俾一個陽改房大家嘅。咁呢度係送咗一半面積㗎啦，雖然空間唔會話好大啊，但係都會有6個方咯。你係可以話將呢一度咧變成一個衣帽間又得，變成一個麻雀房都得嘅。咁喺呢一棟牆咧，我哋通通都係可以打嘅。打完之後咧，門改一改，改喺呢一度入，咁主人房個空間就會變得更加大、更加合理啦。咁我哋115咧，講老實啊，真係人見人正嘅，所以佢係抬高咗首付比例，並唔係佢升價啊。價格上我哋都係好大嘅驚喜嘅，1萬零幾百大裝修現樓，只不過首期咧我哋要俾到佢3成嘅啫，所以係需要30萬左右嘅。咁月供咧就只需要3800到4000出頭，性價比其實真係好唔錯嘅，講老實。咁呢個戶型咧當然經過國慶嘅洗禮啦，我哋都係得翻10零套嘅啫，所以中意嘅朋友咧真係要盡早過嚟啊！嗱，我哋93平咧最驚喜嘅地方係客廳開間啊！正常嘅塔樓咧，戶型售率肯定會高過板樓啊嘛，但係你話塔樓93平咧，都好少見話會有3.8米嘅開間嘅，尤其係我哋餐客一體嘅呢一種3.8米開間啊。咁你話塔樓有做得到呢一個面積段3.8米開間嘅，亦都只有華發係得嘅啫。但係我哋係板樓喎，所以真係會更加驚豔一啲咯。同時呢一個露台亦都係93平嘅一個特大亮點啦。我哋一樣係6.6米嘅露台開間啊，非常之誇張。93平啊，都係無比暢銷嘅。咁包括咧，其實今年雖然佢真係冇一個月做得到銷冠，但係我哋都係穩定喺前5嘅一個銷售成績。同時，我哋呢個角度咧望翻個花園咧，就可以知道真係我哋雖然唔大，但係5臟6腑一應俱全啦。尤其我哋景觀嘅多樣性，既可以望山，又可以望翻右手邊一面無際嘅城市景觀啦。咁跟住我哋睇翻個餐廳咯，呢度咧延伸到去6到8人台都係 OK 嘅。整體嘅空間我哋都係好實用嘅。再過翻過嚟係一個 U 型式嘅廚房，咁肯定唔大㗎啦。不過我哋呢一面咧又會有一個窗位，係一個明廚嚟嘅。而且我哋會留咗一個冰箱位俾到大家嘅。雖然咧就係一個單開門，但係冇辦法啊！我哋所有嘅空間都會用咗喺啲餐廳嗰度啦，同埋客廳嗰度嘅，所以一定會犧牲廚房同埋廁所嘅。咁包括我哋呢一個衞生間咧，都係3段式乾濕分離嘅。但係咧，淋浴區嘅開間真係唔會話好舒服㗎，係得1.2米嘅啫。卡咧一定唔卡，但係你話好似星河好舒服咁樣，兩仔一邊沖涼一邊刷咧就真係唔得。再過翻過嚟呢一度咧，就係次臥室，呢一個亦都係佢第一個房間啦。我哋空間都會有10個方嘅，唔會話細。其實板樓咧正常呢一個空間真係得7、8個方嘅啫，所以我哋嘅戶型售率咧處處可見嘅高啊！再過翻過嚟呢一度咧係佢嘅陽台房。咁好多朋友會話：呢一個陽台房景觀咧好差喎，咁冇辦法㗎啦，佢真係差。對住嘅咧係我哋嘅連廊位置啦。咁呢一個亦都係板樓嘅一大特色啊！一定會有呢一條連廊嘅。呢一種樓佢建設冇辦法嘅缺點就係咁樣。咁我建議你咧就唔好當佢係間房啦，就攞嚟當一個衣帽間會更加好一啲咯。因為我哋呢棟牆加呢棟牆都可以打完之後連接我哋嘅主人房，咁就更加舒服啦。93平我哋當2房咁樣住，絕對係無比正嘅。我哋主人房空間咧就會話舒服好多啦，有成12個方嘅，而且都係配俾翻大家好標準嘅落地窗。我哋買8棟高樓層咧，真係一面無際嘅。咁跟住咧，佢都係一個套間廁所啦，一樣俾翻大家3段式乾濕分離嘅，所以都係 OK 㗎啦。對於板樓嘅戶型售率嚟講嘅話，咁呢一個戶型咧喺首期度啊，就會話比116平平好多，10萬蚊左右就 OK 㗎啦。咁跟住月供咧都係喺2800到3200。你好難話我93平買到一個咁絕版嘅戶型嘅。尤其我哋嘅品質咧，景觀都係極為優勢，地段咧我哋都可以達到80分以上嘅。
咁不過德州朗舒鹿園嘅缺點咧就係目前商業咧會差少少咯，但係未來有得救。咁同時咧，佢去翻每一個配套都需要大家開車3到5分鐘，或者係搭車3到5分鐘。咁對於話想實現行路去各個配套嘅朋友咧，呢個盤肯定冇咁現實嘅。不過佢帶嚟嘅優勢咧，亦都會話我哋樓盤更加安靜，尤其係緊挨住山啦，所以真係每個盤有優有劣啦，冇可能十全十美嘅。我哋呢一個盤咧就會話更加適合嗰一種中意寧靜嘅朋友、中意品質嘅朋友、中意戶型嘅朋友啊。咁當然一切嘅前提咧，兩仔肯定都會有獨家優惠俾到大家嘅，尤其係售後服務咯。講實呢一個盤佢嘅交樓標準，依家為止咧真唔會話特別令人滿意，但係佢真係有整改嘅。而且咧，你揾得我真係相信我所有售後服務，我哋公司包括兩仔自己咧都會做到解決問題為止啊。咁 OK 啦，本期嘅節目咧就到呢一度啦。有人最想深入了解惠州樓市嘅朋友，記得 follow 兩仔同埋聯繫兩仔啊！